咁而家我哋講第四題啦。咁佢就問，如果 y 等於 a/b x 次，咁 a 加 b 係幾多呢？咁我哋首先第一步睇到佢一條直線啦。咁樣直線我哋可以計到啲咩呢？咁我哋就寫 y 等於 mx 加 b。咁咧 b 我哋好明顯咧見到就係4啦。咁咧我哋就仲差個 m 啊嘛。咁 m 點樣求呢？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位咧就係-2，0啦。咁呢個位就係0同埋4。咁我哋就可以用 m 等於 y 減 y1 over x 減 x1。咁所以咧斜率就會係4減0啦，同埋0加2。咁咧斜率就係2啦。咁我哋知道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就帶翻落去啦，即係 y 會等於 2x 加4。好啦，當我哋知道呢個之後咧，咁我哋就代翻晒我哋已知嘢上去啦，即係會等於 2x 加4啦。咁我哋就移一移項，咁就會等於2嘅 2x 加4啦。咁呢度咧 y 就會等於2嘅 2x 乘2嘅4次。咁咧即係 y 會等於4x 乘16。咁樣咧，我哋題目知道咧，因為我哋要湊到同題目一樣啊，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 a 咧就會等於16，b 咧就會等於4。咁所以咧答案就係 a 加 b 會等於20啦。咁答案就係2。